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個識西睇馬冇心水。咁呢，因為我就唔喺香港啦，咁所以就冇心水俾大家。聽日呢，有呢個冠軍一哩賽啦，咁之後就有呢個女王盃啦，仲有呢個短途嘅1400米最後一關啊。聽日都幾好睇嘅，個陣容都叫做所以聽日啲馬呢，我自己覺得就比較係好睇，唔好買嘅，係啦，主席短途獎。咁就暫時呢一刻啦，咁我自己睇晒咁多個人啦。咁我覺得啲客串騎師呢，我覺得個別騎師應該都有啲馬應該都有一齊下嘅。咁即係好似例如幾人安又嚟返黃金騎士啲萬集都贏嘅馬，應該理論上應該都會去㗎啦。咁之後偉紀力啦，賽神仙一隊應該都會有一隻啦。咁至於仲有莫艾成就鬼佬馬房。薛海華就反而唔知咩料，呢個比較尷尬啲嘅，係啦。雷神就聽日都咩都騎啦，除咗方家柏之外，日本馬有騎啦。所以就仲有貴福特啦，都南非佬都支持佢，咁所以都聽日都可以食下花生，睇下騎啲外線馬睇下騎成點啦。今次其實個心水我就覺得都係想試兩隻未出頭嘅馬。我首先講咗練馬師先啦，咁就聽日賽手馬呢，我諗佢目標想贏嘅呢，其實應該都比較簡單啲，咁所以今次都會揀第6、第11場咯。咁睇下出唔出到頭啦，隻快車。咁其實隻快車揀佢嘅原因係咩呢？咁其實好簡單嘅一句啫。揀隻快車啦，咁就睇下先啦。健康快車就如果真係跟到呢個位圖嗰個位呢，咁我就覺得真係唔錯嘅。咁唯一挑剔呢係嗰個磅數仲係爭少少咯，129磅，係啦。唯一挑剔就係我覺得係個磅數仲係未去到我心目中最想要嘅磅數咯，係啦。揀佢嘅原因就真係要贏㗎啦，應該即係都差唔多，而家都去到4月就係5月啦。咁點解會揀佢呢？其實阿堅都省過都5次啦。咁佢都搏咗好多場，有2、2、3、3咁啦。咁當然你話佢第2，咁最輸得最近嗰場就4分3個馬位啦。咁就反而咩叫重磅好啲喎？都俾嗰啲冷氣俾大家啦。咁其實阿堅都盡咗力㗎啦，咁但係都冇辦法。點解會揀佢呢？一嚟就係艾兆禮就係上季唯一贏嗰人啦。今次終於都揾到艾兆禮騎啦。二嚟呢，就呢排艾兆禮都同阿蔡啲馬都破處都幾，即係都破處都係揾阿艾兆禮㗎啦。咁所以我覺得阿蔡暫時喺佢心目中應該艾兆禮係佢最信賴得過嘅人咯。暫時呢一刻嚟為止，係啦。咁所以就都係要揀佢啦。艾兆禮又散咗課閘啦。其實試閘我就覺得唔需要太介懷嘅。咁包尾咁啱㗎啦。即係唔好試得好，試得好嗰啲通常都細到個 like， 係啦。所以就 OK 嘅，散咗課閘。睇下今次即係咪目標高話係啦。你話啲對手是否很強呢？睇翻先。對手就重磅有重磅。冷蛙就輸咗，會唔會繼續輸呢？潘頓13檔。對手仲有啲咩呢？飛馬座呢啲揾食馬我就唔
唔識睇。咁下邊11、12都唔入流嘅。幸運堂我都覺得今次應該都好問水啦，12檔。咁叫做啲主要對手都個檔位唔係特別太好啦。咁2檔應該理論上應該慳啲腳程嘅。咁當然你話隻馬，喂，咁之前喺後上打上嚟喎，阿堅，咁嗰個係阿堅啊嘛。咁你見艾兆麗之上季佢個騎法都係擺偏中間啲，咁所以我預計聽日應該都未必可能會有太后。咁至於可能即係對手嘅，睇下係韋達騎嘅星月飛雲，睇下騎成點啦。之後之前都話過呢隻馬仲有得贏嗰隻線路滿貫啦。呢隻馬都係等霸劑嘅呢隻馬。之前我都講得好清楚啊，呢隻馬等霸劑。咁黃寶妮135減7磅啦先，即係125。呢啲馬睇下文家良，睇下想點玩啦，係啦。咁睇下想點玩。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健康快車呢場我就一定會揀嘅啦。即係呢啲馬係要求 win 咯，唔係求 pay 嘅，係真係求 win。好，咁之後最撈尾場就大家知啦，衛紀力就頭先講過啦，騎2隻。咁安都再楞至尊高超，咁未開始，即係至尊高超我都覺得115揾啦，衛紀力。喂，個9檔睇下聽日要點樣發揮啦。即係唯一擔心嘅呢樣嘢就會係個步速，我反而唔係太擔心。咁有極上沙龍喺度，應該即係理論上佢應該睇下咪繼續 win 到咯，隻馬咪真係去到咁勁咯。咁即係個步速應該有佢喺度，應該唔會太慢嘅。咁只不過你話對手方面，咁當然有嘅，係啦。呢個都唔使多講噶啦。咁你對手嗱就咁牌面睇啦，韋金主啦，極上沙龍啦，千帆區上次轉咗人跑得好啦，咁又係輕磅啦。咁其實主要對手呢幾隻咯，係啦。咁至於你話135嗰啲咩包裝天象嗰啲，應該都問水噶啦。咁光年魅力上次咁樣走咗光，咁你話布文有11檔，應該都係得個追字咯，都係啲3344咯。係反而隻陸續無限，睇下雷神，睇下係保持到啊，騎高啲啦，定點樣咯。咁所以你話個對手方面都係個範圍唔大咯，係啦。呢場我自己覺得個範圍都係離不開4-5會當零啲輸開，我都應該我唔會再掂啊。4、5、9、11、12、13係啦。咁所以至尊高超拖呢啲馬都係即係呢啲馬咯。咁即係衛紀力原來都可以做到咁輕磅都，所以都我唔知佢聽日係要做幾多啦。因為如果佢真係唔使死磅嘅話，咁我自己覺得係 OK 嘅。咁你今次反而係即係上2班嚟鬥下呢單對手，我覺得which is not 即係都幾好嘅，我覺得。咁2班其實佢都上過嚟都係輸4分3個馬位，咁所以我覺得戰鬥力我覺得唔需要點懷疑，即係你呢隻馬零輕莫重咯，係啦，零輕莫重。咁所以就睇下呢2隻睇下可唔可以幫阿蔡 Let's Go 啦就，咁所以今次個心水片就比較簡單啲。咁呢2隻都係求 win 馬啦，係啦。咁馬其實唔使出得多啊，即係最緊要即係一個字準，係啊。就算你10場失10隻，唔代表你係贏得多啊，係啊。即係所以有時候都唔好俾啲馬海俾你有個錯覺，就係出馬多咁贏馬機會係多啲，但係就唔一定嘅，係啦。好啦，咁聽日心水就大致上係咁多啦。咁睇下係咪大賽日正常都係啲大馬房都威晒㗎啦。咁只不過你話睇下方嘉柏，我都想睇下聽日喺一個捱打狀況之下，咁仲可以 catch 到 win。咁我可能都係睇下對手廖康銘，睇下咪去禁制，你又禁制咯，係啦。好，咁係咁多先。咁星期聽日，咁星期三睇下到時再點啊。咁星期日聽日就冠軍賽馬日，咁睇下中唔中啦。
好，係咁多，拜拜。